are my special.就嚟開一個涉谷 Pokemon Center 買嘅卡包，咁呢，就準備咗有傻鴨啦、渣古版嘅傻鴨啦，同埋奇種子嘅，仲有兩個 con， 一個係之前開箱嘅2026年 Pokemon Day 嘅30週年嘅 con 啦，同埋快龍嘅 con 嘅，咁呢，就開袋先，拆咗個袋先，輕輕個袋嘅包裝都幾靚，有好多隻好細隻嘅比卡超喺度。咁啊，開咗袋咧，就會有達克萊伊2包啦嘅新卡包啦，同埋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包嘅忍者飛船嘅飲蛙卡包啦。咁呢，達克萊伊卡包呢就限買嘅，每個人呢就限買2包啦，喺 Pokemon Center 嗰度。咁點解飲蛙我會有10包呢？因為同我同行嘅朋友呢，佢就唔抽飲蛙，咁佢就將佢買咗嗰5包飲蛙呢，就俾埋我啦。咁我就有10包啦，可以。咁其實每個人呢，去到 Pokemon Center 呢，淨係可以買1、2、3、4、5包飲蛙嘅卡包嘅啫。好多謝我嘅朋友慷慨送出嗰5包飲蛙嘅卡包俾我啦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首先就開咗飲蛙先啦。咁呢2包達克萊伊嘅卡包呢，就喺呢個涉谷嘅 Pokemon Center 嗰度買嘅，咁唔知會唔會好順啦？咁2包就可以抽到我想要嘅卡啦。咁我哋就會留返壓軸先至會開嘅呢2包。咁事不宜遲，依家就開飲蛙。哦，第1包係白卡嚟嘅，全白啊！第1包，唔知喺池袋買嘅卡會唔會好純呢？啲散包會出奇蹟呢，抽到好嘢，都係白卡嚟嘅第2包。好，第3包。第3包1、2、3、4，都係白卡嚟嘅。第4包啦，會唔會有啲驚喜呢？第4包俾到驚喜我咦，有閃！4包都起碼終於有啲閃睇下啦，唔係白卡啦，係 Hello 獅子啊，火焰獅嘅 Hello 都好過全白卡啊。好，擺到先。好，第5包啦。1、2、3、4，
哦，係白卡嚟嘅禮包。好啦，跟住開第6包。1、2，咦有啲閃喎。3，哦，紅牌。OK，我冇抽過㗎，保底 SR 紅牌都好。入卡包先，入卡套先。出到哦，紅牌，哇，紅牌都好靚啊，佢整得。好，我哋開到第7包。好，第7包。哦，第7包都有張 RR 嘅，好都唔錯。第8包。嘿，哦，白卡。好，第9包。哦，有張 AR 蝙蝠，係叉字幅 AR，都唔錯。有張叉字幅 AR，入卡套先。好，飲蛙最後一包啦，會唔會飲蛙系列嘅 Last Pack Magic 呢？有機會 Last Pack Magic 出到我想要嘅 SAR 啊！係咪真係咁純呢？3包出唔出到奇蹟呢？咦，我見到係有閃邊嘅。1、3。係 R 卡嚟㗎。好，飲蛙10包已經開晒啦，咁依家咧會轉去開呢個達克萊伊。好，事不宜遲。嘿，達克萊伊卡包。係火爆猴啊！辣呀辣先，好似閃閃地喎嗰邊。R 卡嚟嘅。好，哦，花崗岩。好，第2包。哦，禮包白卡嚟嘅。
好，今次去涉谷 Pokemon Center 抽嘅卡包已經全部抽晒啦。總結嚟講呢，就達克萊卡包就係抽到咗一張 R 卡啦，咁而人蛙卡包咧就有2張 RR 卡啦，1張 SR 啦，同埋1隻 AR。人蛙卡包係唔錯嘅。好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抽到想要嘅卡包啦。今集係咁多啦，拜拜。